Hello，大家好啊！咁之前咧嗰兩個 live 咧咁受歡迎啦，咁我今日咧又做個 live 俾大家。咁其實咧你見我尋日大家同學仔咧見我尋日出嗰個 post 啦，咁就係關於咧有套護膚品嘅。咁啊嗰套護膚品咧就係有個同學急 call 我，佢就喂我塊面咧突然間咧起咗啲紅粒粒咁啊，其實都唔係好紅嘅，但係就痕啦，有啲粒突突啦，咁塊面鞋晒咁樣，咁我就叫佢影張相俾我睇啦，咁我就見到佢都比較乾啊，咁佢咧塊面咧我見佢塊面咧缺水，咁同埋咧有啲粒突咁樣咧，有啲粒起咗，咁我就話喂，你應該就係缺水喎。有冇用過啲乜啊？佢話我都冇乜用過特別嘢啊。咁我話咁啦，不如我就整套急救保濕俾你啦。咁呢套急救保濕咧，其實唔係救咗一個人嘅，救咗好多人嘅。咁其實早排有幾個學生都話喂，突然間可能做完個 facial，嗰個 facial 唔係好啱做，有啲咩急救啊咁。其實大部分人嘅問題咧，如果即係唔排除呢個本身咧對某啲嘢敏感，即係內在嘅敏感啦。咁其實好多時候點解我哋啲皮膚會有粒粒啊，或者毛孔粗大咧？其實好多時候咧就係唔夠水。咁我本身咧天生咧就係一個缺水，但係又會出油嘅皮膚，所以咧我舊時咧就爛面嘅，起晒痤瘡，好多啲黑啦啊，好多啲印啊。咁你早幾日先至有同學喂，點解你啲皮膚好似依家又靚咗咁嘅？咁其實第一我就用自己嘅護膚品用好咗啦。咁我啲護膚品咧就其實主要針對咧就係缺水啊，因為我自己就係一個缺水皮膚。當我啲皮膚夠水分嘅時候咧，我個油脂分泌就會平衡翻。咁啊啲毛孔又細翻啦，啲皮膚網絡又光澤白淨啦。咁究竟我每一日依家用啲咩護膚品去護膚可以用得越嚟越好咧？咁啊有個同學話喂，冇見你半年又好似啲皮膚靚咗咁嘅咁樣。咁其實我做咗啲乜嘢咧？咁我第一件事就係要洗乾淨面啦。咁啊用我哋自己本身嘅卸妝油啦，即係我哋呢個課程或者我呢度有得自己自製嘅卸妝油，非常之好用啦。咁啊洗乾淨塊面，同埋用我自己做嘅卸妝洗面啫喱咧就洗面。咁啊洗到乾乾淨淨之後咧，第一件事咧我就會噴一個保濕噴霧。咁啊就咁好簡單嘅啫。咁啊呢個保濕噴霧咧唔好睇小佢，佢裏邊咧已經有透明質酸啦、Q10 啦，亦都有小黃瓜萃取液啦。咁亦都本身個 base 我哋係用一啲天然嘅純露。咁我通常保濕噴霧咧，一係就落檀香純露，一係就落呢個玫瑰天竺葵純露。如果你敏感咧，我會用呢個香蜂草純露俾你，或者金盞花純露俾你。咁我哋就噴一噴塊面，噴濕佢啦。咁或者你 request 話我中意乳香、薰衣草，咁我哋用個純露 base 嚟做俾你。咁純露本身咧，佢已經保濕同埋平衡，同埋咧可以咧將本身嗰個精油嗰個芳香分子咧帶俾你個皮膚。另外我哋仲有 Q10 抗氧化啦，小黃瓜萃取液咧就可以令到你 cooling 你嘅皮膚，同埋咧保濕。咁我哋噴完噴濕塊面，趁塊面濕咧，我哋咧就立刻咧就用呢個72小時鎖水保濕精華。呢個72小時鎖水保濕精華簡直係無敵啊！佢有個72小時鎖水磁石之外咧，咁我哋仲有水溶性神經酰胺，佢又係好鎖水。透明質酸5合1透明質酸，將嗰個水分咧儲咗喺我哋嘅細胞，由內到外。因為我哋嘅5合1透明質酸最細咧係細到納米分子咁細，可以將我哋裏邊嘅皮膚底層細胞同埋外邊嘅皮膚細胞咧都可以鎖水啊！唔單止保濕，仲要鎖水。咁兼且咧，我哋就仲有落咗個蠟菊抗敏修護因子啦、B5 保濕啦，仲有呢個智能淡斑美白因子啦。咁呢個智能淡斑美白因子咧，仲要係呢植物提煉。咁就呢個無敵鎖水嘅精華素咧，係近排點解啲人問我點解啲皮膚靚咗嘅其中一個原因。咁我依家
我塊面咧因為搽咗我自己自製嘅粉底，咁我就唔想整花佢啦。咁我咧就噴一噴嗱，首先咧就噴一噴，然後咧我哋咧就落一噴。嗱，塊面嘅話咧1至2噴都唔怕，落多少少咧呢個精華素。嗱，你見我精華素咧落咗落去嘅時候，係咪已經你見到嗱兩隻手嘅分別啦？一隻手已經白淨啲啦。咁落咗個精華素唔夠嘅，記住，最緊要咧就係落如果塊面就落2至3滴。咁依家咧我就落1滴嘅按摩油。嗱，呢個按摩油又係佢咧係唔怕油性皮膚都唔怕用，因為咧我哋如果油性皮膚咧，我哋會用啲好薄嘅，例如葡萄籽油啊、甜杏油，再加少少角鯊烷。嗱，角鯊烷係可以將你個皮膚咧嗰個水分咧帶咗入你個皮膚度啦。另外咧就仲有我哋有玫瑰果油可以去皺啦、護膚啦。仲有沙棘子油。嗱，沙棘子油咧係絕對唔流，但係咧可以將你個皮膚修復，令到你嗰啲傷口修復，將你啲皺紋都修復。咁我哋咧有玫瑰果油咧，就可以令到你咧啲皮膚色素咧減淡啦，令到你嗰個皺紋咧去印啦，同埋咧去皺。嗱，咁你見我咧按咗，我一路講一路按。我就將嗰個水分，頭先嗰個精華素嗰個保濕水分，同埋嗰2滴油係咁多。嗱，我塊面就落3滴嘅。如果我隻手頭先就落一至2滴。咁你見到咧，我已經按到咧塊隻手咧已經係完全冇油膩感，但係就將嗰個水分同埋個油分咧封住咗去，帶咗落個皮膚裏邊。嗱，連油性皮膚都得。我本身係生暗瘡、起粒粒嘅皮膚，我就係靠呢一招咧。係將佢咧，我嘅皮膚嗰個水分同埋油分咧平衡翻。咁你見到我2隻手嘅分別好明顯。咁再搽完呢個油之後咧，其實你問我係咪可以夜晚就瞓覺啦，日頭就搽防曬啦。咁我就會做多樣嘢嘅，我就有一個72小時嘅鎖水保濕再生霜。呢個鎖水保濕再生霜又係超保濕，除咗有72小時鎖水磁石，裏邊咧有 B5 啦，有蝸牛萃取液啦、海藻糖啦保濕啦、玉米提煉嘅丙二醇保濕啦、甘油啦。咁啊，我仲落咗好正嘅精油啦，例如乳香、香蜂草、快樂鼠尾草同埋芽玫瑰啦。咁你搽完之後咧，你已經將嗰個水分咧就封咗喺個皮膚度，好正。咁你如果夜晚咧，我會再加埋呢個咧，又係超正嘅睡眠面膜。呢個睡眠面膜裏邊嘅透明質酸啊，頭先嗰個呢個面霜都有透明5合1透明質酸，但係呢個睡眠面膜嘅透明質酸咧佔咗40% 啊，成支睡眠面膜嘅。咁我哋如果夜晚咧就擠2下，薄薄地2-3下睡眠面膜，將佢咧搽咗喺你個面上邊，係完全係覺得咧個水分咧爆水分啊！你係覺得你個細胞保濕，咁你就搽咗之後咧，你 compare 我2隻手啦，好明顯，我咧係一隻咧已經白淨咗好多，同埋濕潤好多，係靚立立嘅。第二隻咧係乾柴，因為咧就係我做咗呢一個步驟咧，每一日都做。日頭我唔搽睡眠面膜，日頭搽睡眠面膜咧，再搽粉咧就會起擦指膠啦。夜晚咧我就搽睡眠面膜，日頭咧我就會搽72小時保濕再生蝸牛再生霜。咁你搽完之後咧，你就發覺喂，我咧大約1個月度咧，啲皮膚咧就會毛孔越嚟越細啦。嗰個保濕度咧，個細胞保濕度越嚟越好。咁你見我今日咧個面咧真係反光咁滯咧，除咗我日日用呢一套護膚品之外咧，咁我呢排咧就研發緊呢個彩妝嘅證書班。咁我就做自己嘅 BB cream 啊，自己嘅胭脂啊，自己嘅粉底，所以我搽咗個粉底咧，又係好靚好貼啊個粉底。咁個粉底好薄貼嘅啫。咁所以咧，大家如果咧即係你啲皮膚需要急救咧，咁你可以咧揾我幫你咧訂呢個揾我訂咧，就幫你做呢套護膚品啦。咁又或者咧，你上嚟自己自學，因應你自己嘅皮膚咧，去做翻一個適合你或者你屋企人嘅護膚品都得。咁我哋啲護膚品咧就絕對天然，全部
嘅裏邊嘅成分咧，都係全部無害無經皮毒，咁就會最安全。同埋咧，亦都冇礦物油，冇唔啱嘅抗菌劑咧，會令到你濕毛孔啊。咁所以咧，我之前咧點解我啲皮膚會爛咧，亦都用好多出邊嘅護膚品咧，而唔啱咧去自己用啊，咁啊用到濕毛孔啊，因為坊間大部分嘅護膚品咧都有礦物油，而嗰啲礦物油咧就會塞我個毛孔，亦都有啲化學物質，例如 paraben 啊，例如好多啲化學嘅毒素咧，我啲皮膚都唔受得。咁而我亦用自己嘅嘢咧，就用到越嚟越好啦。咁你哋有疑問啦，或者有需要了解咧，就可以揾我啊。拜拜。